而家係溫太同大家分享嘅時間。今日嘅題目係知足的漁夫。經文係馬太福音16章26節。人若賺得全世界，賠上自己的生命，有什麼益處呢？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呢？馬太福音16章26節。從前有一個生意人，就去到一個小漁村，佢睇到一個漁夫撐住小船，小船上有幾條大魚，於是生意人就稱讚嗰個漁夫捕魚嘅技術，就問佢：你捉咗呢幾條魚要花幾多時間啊？咁漁夫就話：大概半日左右啦。生意人又問：咁你點解唔花多啲時間捉多啲魚呢？漁夫就輕鬆咁話：呢啲魚已經足夠我哋一家人食啦。生意人又忍唔住再問：咁你每日剩低啲時間做啲乜嘢啊？漁夫就話：我好唔得閒㗎，每日朝頭早醒咗就撐住船出海去捉魚，然後呢，返到屋企就同啲細蚊仔玩下，瞓下晏覺。到咗黃昏呢，就去同啲老友傾下偈，飲下茶，唱下歌。我啲生活好充實㗎。生意人就連忙咁話：咁你真係太嘥啲時間啦！我建議你呢，每日花多啲時間去捉魚，然後呢就儲啲錢買一隻大啲嘅漁船，咁樣你就可以捉更多嘅魚去賣。然後呢，又再買更多嘅船，建立一個企業化嘅漁船隊。到時候你就唔使將魚賣到魚市場，而係直接賣俾加工廠。再過幾年，你就可以自己呢開一家魚罐頭嘅工廠，自己控制生意。咁個時候你就係大企業嘅老闆，而且可以搬到大城市去住。過得大概15至20年，就可以呢將你嘅企業上市，將股份呢又賣俾投資者。嗰時你就係有上億嘅身家，你就可以成為大富翁啦。漁夫就話：咁然後呢？生意人就好得意咁話：然後你就可以退休，可以搬到海邊嗰度住，同老婆仔女享福，每日釣下魚，唱下歌，幾寫意啊！咁漁夫聽完就話：咁我而家唔係就係已經過住咁樣嘅生活嗎？點解要忙幾十年先至返到起點啊？我而家就係人生最豐富、最讓我知足嘅時候啦。漁夫嘅故事讓我哋思想到人生如果營營役役咁樣追逐金錢，忙忙碌碌嘅一生，不過都係回到起點。好在呢個漁夫呢冇聽呢個生意人嘅話，冇陷入金錢世界裏邊。呢個就係漁夫知足嘅心，使到佢免去墮入無止境嘅追求。我哋同心嚟到禱告，親愛天父，我哋要將自己交託俾你，甘心順服，而且要獻上感恩。我哋願意接受一切嘅安排，只求你嘅旨意成就。我哋一啲都唔疑惑，因為你係愛我哋嘅天父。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